今日我想介紹嘅呢一本書叫做 Tuesdays with Morrie， 係一位臨終嘅 professor 送俾大家在座各位嘅最後14堂關於人生嘅課堂。Hello， 大家好，我係 Morrie。之所以今日我咁想分享呢本書俾大家睇嘅原因呢，係因為佢令到我咧喺睇第一次嘅時候咧，就喺飛機上面喊咗出嚟。而令到我咁感動嘅原因，就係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我喺醫院入邊工作。Palliative care 咧係一個專為一啲臨終嘅病人而設嘅專科，嘅目的咧就唔係要醫好佢哋，而係等佢哋喺最後嘅日子咧可以過得舒服啲、開心啲。所以當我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咧，係令我諗翻起好多同嗰啲嘅病人相處嘅時光，同埋佢哋講過俾我聽嘅一啲嘅故事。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留低聽完我講呢一本書。為咗大家咧真係去睇呢本書，有自己嘅體會咧，我會講一啲我最中意嘅章節俾大家聽，而其他咧，我希望大家真係拎起呢本書慢慢細嚼。呢一個故事嘅開始咧，其實係源自一個冇守好嘅承諾。喺大學嘅時候咧 ，Mitch 就有一位 professor 叫做 Morrie， 即係呢本書嘅主角。咁咧 Morrie 咧就完全唔係咧嗰啲平凡嘅 professor 啦，佢係一個咧喺課堂上面會放音樂啦，同學生一齊跳舞，會同你一齊傾偈，真心去認識你嘅一位老師。Mitch 咧實在太中意佢啦，所以咧喺私底下咧佢會叫佢為 coach 教練。咁直至到佢畢業嘅時候咧 ，Mitch 就應承 Morrie， 佢就話就算佢畢咗業之後咧，都一定會同佢繼續保持聯絡。結果足足16年 ，Mitch 咧就好似遺忘咗呢位 professor 咁。再都冇同佢傾過一句偈，直到咗呢一件事發生。喺分享佢哋點解重逢之前呢，我想分享下呢 Mitch 究竟係邊位。其實 Mitch 咧係一位好出名嘅體育記者嚟嘅，但係呢，佢本身佢好希望成為一位鋼琴家。但係點解佢之後變成咗一位體育記者呢？就係因為當時一個佢好愛嘅舅父因為癌症而離世。令到佢覺得咧人生嘅時間唔夠用，佢好想快啲成功。於是乎咧，佢就放棄咗佢嘅夢想，成為咗一個咧可以賺到大錢嘅體育記者。每一日就係講 deadline 啦，每一日就係諗住點樣可以賺多啲錢。當然佢之後就真係好成功啦，成功咁買咗好多大屋，買咗好多靚車啦，亦都娶咗位太太。但係個代價咧就係佢忙到咧，其實基本上連陪太太嘅時間都冇。直到咗呢個晚上，徹底咁改變咗 Mitch。同埋我相信睇完呢條片嘅大家，直到有一個深夜嘅時候呢 Mitch 就隨手轉台，結果呢，佢就聽到一把好熟悉嘅聲音，而嗰把聲音呢，就係嚟自 Morrie 佢嘅老 professor。當時呢 Morrie 呢就正喺度接受緊訪問，原因呢係因為佢患上咗一個病叫做 ALS 漸凍症。ALS 攻擊嘅呢，就係一啲負責控制你嘅肌肉嘅一啲細胞，佢係會令到你啲神經細胞一個一個慢慢咁樣死去嘅，你嘅肌肉呢，就會慢慢跟住呢一塊一塊咁樣去萎縮，而佢呢，一開始呢係會攻擊我哋嘅手腳先啦，然後慢慢呢就會蔓延開去，直至到呢你唔能夠行，唔能夠走，坐唔穩，冇辦法吞煙，去到最後呢，就係連負責去控制你嘅呼吸嘅嗰啲肌肉呢，都會萎縮埋，而去到最後呢，就係離世。直至到而家呢，其實 ALS 咧都係冇辦法根治嘅。因此咧，呢個病咧係非常之煎熬嘅。原因係因為咧，佢只係咧去攻擊你嘅一啲肌肉細胞啦。但係你嘅腦袋咧係會保持清醒嘅，因為冇辦法逆轉，亦都冇藥醫。但係你嘅思維、你嘅思想咧係唔會改變。所以時間咧對呢一類嘅病人嚟講咧係非常之殘酷嘅一樣嘢。接住落嚟，你係會聽到 Morrie 選擇點樣去過佢呢一段最後嘅路途。自從 Mitch 知道咗 Morrie 患上咗呢個絕症之後呢，佢就決定去探呢一位老師。喺佢哋第一次見嘅時候呢 Mitch 去到 Morrie 屋企嘅時候呢，其實佢落車呢都仲係用緊佢部電話去傾公事嘅。但係 Morrie 就唔同啦 ，Morrie 一見到佢呢，就即刻擘大雙手啦，緊緊咁樣擁抱佢。嗰16年嘅距離呢，喺呢一個擁抱嘅時候就好似瞬間消失咗咁。Morrie 呢咁多年冇見佢呢，都係冇問佢賺幾多錢啦，佢而家紅唔紅啦，出唔出名。佢最擔心嘅呢，都係佢嘅內心究竟平唔平靜，佢究竟快唔快樂，揾唔揾到一啲可以同佢交心嘅人。Mitch 呢當時本身以為呢，其實純粹係一次嘅探病，結果呢就發現當佢同 Morrie 傾偈嘅時候呢，開心到唔想走，唔捨得走。咁所以呢，就變咗每個禮拜都飛去揾下 Morrie。直到呢 Morrie 有一次就同佢講。
我哋之前上堂嘅時候唔係都係約禮拜二見嘅咩？於是乎逢每個禮拜二嚟緊嘅14個禮拜 Mitch 咧都嚟咗 Mori 嘅屋企上最後嘅14堂關於人生嘅課堂。咁呢14個禮拜佢哋究竟傾啲乜嘢呢？我就會喺呢一度咧 list 收晒俾大家。咁不過呢，今日我就篩選咗幾個我覺得最深刻、最中意嘅章節去分享俾大家。第一堂呢係 Talk About the World， 關於呢個世界嘅。有一次呢 Mitch 咧就帶咗個報紙去，佢呢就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事，就係 Mori 呢就算佢就嚟離世㗎啦，其實咁但係呢，每一日呢，佢都係仲係好認真咁樣去睇報紙，而且呢，當佢讀到一啲關於災難啊或者一啲嘅戰爭嘅時候呢，佢會為咗一啲呢，佢根本唔識嘅陌生人而喊難過。咁所以呢 Mitch 就覺得好唔理解，佢自己都就快離世啦，點解仲要為呢一啲人唔開心呢？ Mori 呢嘅回答呢，就係其中一個呢本書我覺得好重要嘅核心 message。佢就話，正因為佢自己就快離世，佢反而覺得呢自己同呢啲受苦嘅人呢係連為一體，佢唔再覺得自己係一個孤島。然後呢，佢就點破咗一樣嘢，佢就話啦，我哋嘅文化呢係會教我哋去追逐嘢，其實呢就係將我哋呢同人與人之間嘅嗰個聯繫呢隔開，令到我哋呢慢慢呢越嚟越孤立啦，淨係會去諗自己。但係人真正需要嘅嘢呢係剛好相反，係要去感受人啦，係要去關心人啦，同埋將自己投入去一個群組入邊。喺呢度呢，我係非常之有共鳴嘅，因為呢，其實出咗嚟做嘢呢幾年時間呢，我自己係一個超級大忙人，我亦都好有野心，好中意去做嘢，所以慢慢我就發現呢，我同朋友見面嘅時間就越嚟越少啦。咁所以呢，當我諗到呢一點嘅時候呢，我就忽然間好似覺得，我係咪真係淨係想追求呢個工作呢？到我離世嘅嗰一日，我係咪會對我而家做緊咁多嘅嘢引以為傲啊？定係我會後悔我冇花更加多嘅時間同我嘅屋企人同我嘅朋友一齊呢？第二堂我想分享嘅呢，就係 About Regret， 係關於遺憾嘅。Mori 呢同 Mitch 呢就當時呢傾到一個我好感興趣嘅觀察，佢就話呢，其實呢個社會呢係訓練到我哋好忙啦，忙到我哋其實一直做緊一堆呢係我哋根本唔重要嘅嘢，亦都係咧去拖延咗做一啲我哋應該做嘅嘢。如果你得返2年性命，而家你做緊嘅嘢係咪真係咁緊要呢？你有冇啲嘢係會後悔呢？我發現呢，我哋好多人呢成日都會講話就係等我哋忙完先做啦，等我升咗職先啦，又或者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就係可能等個小朋友大個啲先啦，等我退休先啦。我哋呢成日都會將人生一啲好重要嘅嘢呢，就係排到去一個你唔知幾時嘅之後，而 Mori 咧喺佢嘅處境嘅時候呢，剛好咧就將呢一件事咧睇得非常之清楚。當你剩翻幾個月性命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呢，嗰啲你以為非做不可、急到一定要即刻做嘅嘢，其實呢一啲都唔重要，反而最重要嗰啲嘢係你會平時講話第一先啦嘅嘢，譬如咩呢？就係同老朋友見一面啦，陪屋企人啦，又或者去追自己嘅夢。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呢，我哋成日都以為自己仲有好多時間，我哋會覺得呢啲嘢等陣先啦。結果呢，去到最後尾，我哋係會錯失咗好多嘅機會。喺呢個時候呢，其實係令我反思咗好多嘅，因為我就係嗰啲會成日話第日先啦，等我將我手頭上嘅工作完成咗先啦。但係當我去諗翻呢件事嘅時候，我就發現其實我嘅工作係唔會有停止嘅一日。只會係我做完呢一個工作，第二日就會有更加多嘅工作嚟臨。喺出嚟做嘢嘅呢幾年呢，我發現呢，我每一年嘅工作量就會越嚟越多，而我去分配俾我嘅屋企人同埋我嘅朋友嘅時間就越嚟越少。咁所以我係幾慚愧嘅。好多嘅朋友呢，主動去問我出唔出街嘅時候呢，我都係會因為工作而同佢哋講可唔可以等第2個禮拜先啊？而睇完呢本書之後呢，係令我有一個深刻嘅感受，就係what if 如果我聽日就突然間離開呢個世界，咁係咪真係個工作重要過呢一班陪伴咗我成長嘅朋友呢？喺我心目中，佢哋係比我嘅工作更加緊要，令我重新咁樣去思考咗究竟乜嘢先係我應該 prioritize 喺我嘅生命入邊。
跟住就嚟咗一個好重要嘅章節 about death， 關於死亡。喺呢一個章節入邊呢，有呢一本書其中一句非常之出名，亦都令我好深刻嘅 quote， 就係 Once you learn how to die, you learn how to live。當你學識點樣去離世嘅時候呢，你先至學識點樣去真正活你嘅人生。Mitch 咧當時就問 Maury 咧，其實你怕唔怕死呢？你得返咁短時間嘅命。Maury 嗰陣呢係冇直接回答呢一個問題嘅，佢呢係望出個窗出邊，佢就話自從呢佢病咗之後呢，佢每一日就會坐喺呢個窗嘅面前，去睇出邊嗰棵樹，睇佢啲葉係點樣變顏色，睇佢哋點樣一片一片咁樣跌落嚟。因為佢知道呢，呢一次可能係佢最後一次見到秋天。佢喺呢段時間比起以前任何嘅時間呢，更加專注咁樣去望呢個世界。聽落去呢係好嚴肅、好沉重啦，但係其實佢嘅意思係好溫柔嘅。大部分嘅人呢，佢哋過緊人生嘅時候呢，都好似當佢哋自己唔會死咁樣嘅。正因為咁嘅原因呢，好多人呢就會將一啲時間呢花喺比較、花喺嬲人、追喺一啲你唔可以帶走嘅嘢上面。咁但係呢，當你如果去坦誠咁去諗其實有一日你係真係會離世嘅，你去開始思考呢一樣嘢之後呢，每一日點樣去度過你嘅人生，同埋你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呢，就會變得好唔同啦。你就會開始識得分析乜嘢係真正重要嘅嘢，乜嘢只不過係你生命上面嘅噪音。我記得呢，喺醫院工作嘅時候呢，其實臨終病人同我講嘅故仔入邊呢，好少數係會關於金錢或者佢嘅工作，大部分呢，佢哋都係會去分享佢哋掛念嘅嘢啦，佢哋好值得驕傲嘅時光啦，或者係一啲好開心嘅 moment。而去到最後呢，其實好多人都係變得非常之平靜，佢哋開始去真係花啲時間落佢哋中意嘅嘢上面，花多啲時間同屋企人一齊去傾一啲佢哋曾經唔開心過嘅嘢，打去一啲嘅心結，呢一啲先係去到最後尾最重要嘅嘢。好啦，跟住就嚟到呢一課呢，關於 money。咁呢有一個禮拜呢，阿 Mitch 呢就同佢分享自己嘅生活，佢嘅 career 係點樣。咁 Maury 呢好溫柔咁去點破咗佢，就同佢講話，其實呢個世界呢一直都喺度同我哋講緊一個大話，就係當你擁有越多呢，你應該係會覺得越快樂。你會想買越嚟越大嘅屋啦，你會想買跑車啦、名牌手袋啦，有更加高嘅職位啦，或者更大嘅權力。我哋會將想要嘅嘢當成我哋需要，然後就將我哋成個人生呢去追趕住呢啲我哋想要嘅嘢。咁所以呢 Maury 呢當時喺呢張佢臨終嘅床上面呢，就同 Mitch 講，就話呢一啲嘅嘢呢係冇一樣嘢呢會喺你最孤獨嘅時候呢帶到俾你溫暖嘅。錢呢買唔到溫柔俾你啦，權力呢買唔到最後能夠真心對待你嘅人。當你想用呢啲嘅嘢去填補你心入邊嘅窿窿嘅時候呢，你就會發現其實永遠都唔會填得滿。真正咁樣俾到滿足感你嘅嘢呢，其實係你將自己最寶貴嘅嘢時間拎俾重要嘅人、重要嘅嘢。與其係我將我啲辛苦賺翻嚟嘅錢放喺一啲我帶唔走嘅嘢上面，咁不如我儲多啲錢，去多幾轉旅行，同屋企人或者同朋友去做多啲唔同嘅活動。呢一啲嘅回憶，可能我先至更加帶得走。所以呢，如果大家嘅物欲好高嘅話呢，睇呢個章節嘅話，我建議大家睇多幾次，你就會發現其實你嘅生命入邊有更加多嘅嘢係值得你去花時間或者花你嘅心機 rather than 一啲根本你帶唔走嘅嘢。好，另一個章節。呢個章節咧係關於 apologies， 關於原諒嘅。Maury 咧當時就同 Mitch 講咗個故事，就係關於佢自己同埋佢嘅一個老朋友 Norman。佢哋曾經咧係好朋友，但係後尾咧因為一啲嘅事咧而鬧咗交。Norman 其實係想同佢和好啦，同佢 say sorry 嘅。咁但係咧 Maury 嗰陣咧仲喺度賭氣啦，一直就冇回覆佢呢位老朋友。結果咧就 Norman 咧因為一場嘅癌症離世，去到佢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前咧，佢哋都係冇成功和好到嘅。咁所以咧 Maury 咧就好唔開心，呢一個會係佢人生其中一個最大嘅遺憾。佢後悔嘅咧唔係鬧交本身，而係因為佢嘅驕傲，
因為佢嘅鬥氣令佢白白浪費咗可以同呢位老朋友和好嘅機會。佢就同 Mitch 講，要原諒人更重要嘅呢係要先原諒你自己，原諒一啲呢你當時冇做過嘅嘢，冇做好嘅嘢，嗰啲你後悔冇做嘅決定，嗰啲早知就好啦嘅 moment，唔好將佢哋擺喺個身上面，反而係確保自己之後唔好等呢啲事再重新發生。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呢個章節嘅，因為我係好 buy 一個講法，就係你唔需要後悔你任何一個 choice， 你只需要將嗰個 choice 當成你最好嘅 choice 咁樣去對待就可以啦。我覺得我哋嘅人生其實根本就係玩緊個遊戲咁啫嘛，然後你每一次撳一個掣向前行，就會有另一個情景向左定向右，然後你嘅決定就會有更加多嘅 side quest 出嚟，更多支線發展。咁所以其實我哋根本個人生係冇一個完整嘅劇本，我哋係每一次都會加多啲嘢出去，所以與其係不斷咁後悔我哋之前早知咁樣啦，咁不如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去睇我哋每一次嘅決定，然後從中學習，然後慢慢進步，可能就會比較更加好。喺書入邊呢，其實有一堂呢係關於Mitch 去問 Maury 佢最想過嘅完美一日係點樣嘅。如果你有一日呢完全健康24個鐘，你究竟會想點樣去過呢？ Maury 嘅答案呢係大家會覺得好奇怪，亦都係意想不到嘅。Maury 嘅答案呢就係朝頭早起身先做一下運動先，跟住之後呢就食啲麵包，食啲甜品，食個早餐，然之後呢就去游個水，跟住呢就請啲朋友嚟同我一齊傾偈，食餐好嘅，然之後呢就一個一個咁樣去傾偈，傾下佢哋嘅心事，傾下佢哋嘅屋企，然之後呢就去散個步，睇下樹，睇下雀仔，睇下大自然。去到夜晚呢就食個好嘅晚飯，食個意大利粉，然後跳下舞，跳到攰呢就返屋企瞓個好覺。一個就嚟死嘅人，佢嘅夢想一個完美嘅一日，竟然係咁樣。我相信如果我問你你如果有24個鐘，你會想做啲咩呢？一定唔係書入邊講嘅呢啲啦，係嘛？嗰一刻呢，聽完Maury 佢呢一個分享之後呢， Mitch 就明啦，佢就話原來我哋拼命去想要嘅嗰啲不平凡呢，真正幸福嘅人呢係唔想要嘅。佢哋想要嘅呢，反而就係我哋嗰啲每一日都踩喺腳下，每一日都忽略緊嘅嗰啲平凡。呢度呢，我反思嘅嘢呢，就係其實我哋能夠而家睇嘢好清晰啦，聽嘢聽得好清晰，或者係我哋每日都去行，每日都去跑，呢一啲我哋睇落去好平凡嘅嘢，其實去到最後好多都係一啲患上疾病或者係年紀老咗之後好羨慕嘅嘢。所以我哋係應該去珍惜呢一啲我哋而家覺得好平凡、好容易做到嘅嘢。趁我哋而家仲能夠咁清晰睇到、聽到咁多個講到嘢、行得走得，我哋就更加應該好好咁善用我哋呢啲嘅能力。而我覺得最重要嘅，其實係我哋要學識點去感恩，因為我成日都話知足常樂。當你去感恩你擁有嘅嘢，你生命入邊開心嘅嘢，你就會發現咧更加多嘅幸福嘅嘢或者係幸運嘅嘢會隨之而嚟。我好刻意咧冇分享晒成本書俾大家聽，原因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大家咧去的起心肝睇呢本書。佢咧其實好薄㗎咋，所以咧如果你係一啲好驚睇書嘅人嘅話咧，我會話呢一本書係一個好好嘅 good start。你可以花我諗幾個鐘頭一日嘅時間就將佢睇完。咁不過咧我就建議大家咧睇得慢啲，去細嚼佢嘅內容，真係好好咁樣去思考佢入邊嘅內容。作為一個退役運動員，而家係一位物理治療師，其實我成個人生暫時咧都係一個好衝、好趕、好快嘅 mode 入邊。而我成日都會話，我要 achieve 多啲。但係當我越嚟越睇多啲唔同嘅書咧，我就發現其實冇咁 ambitious 都唔係一個壞事啊。因為我覺得比起我盲目咁樣去追隨一啲社會 define 嘅成功，而家我更加知道自己想要啲咩，我更加明白自己嘅需要之後呢，我會做嘅每一樣嘢帶俾我嘅快樂呢係比以前更加多。今次呢係我第一次喺 YouTube 度分享書俾大家聽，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嘅話呢，都可以留低喺 comment 度話我聽，等我之後嘅影片呢可以繼續改進。喺度呢，最後我好希望呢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
大家對呢本書嘅睇法係點？又或者你哋睇完呢本書之後有啲咩反思？我好希望可以喺度同大家真誠咁樣交流。大家有冇一啲曾經講過話第二日再見或者遲啲繼續聯絡嘅人呢？如果有嘅話，不如而家呢個時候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哋啊！我哋下次再見。